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家私維家私，我係阿金。今日咧，我哋就開足球卡。咁咧，話說咧，我就上個禮拜就買咗呢兩盒鐵盒啊。咁啊，呢兩盒鐵盒，曼城嘅鐵盒啊。咁就佢咧，呢兩款鐵盒咧就話會有兩張嘅限號嘅。咁啊，睇下我哋邊一個人物嘅限號啦。咁我哋必中嘅，必中嘅。咁就有機會有親簽嘅添。哇！咁就一季咯，一季咯，咁靚嘅，你睇呢個係咪啊？防盜標籤防盜標籤係啦，即係咪防咗啲真偽嗰啲？冇錯。好，我哋即刻開嚟。有冇目標㗎你？嗱，講就唔都係到啦，唔講係啦，即係經過之前嘅教訓。好慘啊！開 OP 開到，好，哇！呢個鐵盒正，呢個鐵盒比上次 OP 個鐵盒好靚好多，而家實用啊，大啊，可以放嘢啊。擺到嘢啦呢個。係啦。好，我哋開嚟睇下先。防偽標籤都好靚立體喎。因為人哋真係，咁嘅原來，人哋真係喺，梗要咁樣啦。係咪啊？咁樣會比較先知唔知係咩嘛？我真係極度懷疑 OP 嗰陣打開個鐵盒，然之後爆翻。check 過晒係咪啊？係啊，仲要擺面喎。好，翻嚟睇下。好神秘咁喎。二咩叫二咧？二係乜嘢咧？一包有35張嘅。好大沓喎。係啊，一包有35張嘅。老友玩開咩遊戲啊？老友。遠離賭博，我哋好。我哋應該全球白卡後面就係先至係玩真嘢嘅時候啦。高華石、紐尼斯、跟道簡，睇下先睇唔睇到啊？睇到，好靚仔添，仲要。跟住我哋嘅洛迪大哥啊，跟住係面具佬，我哋嘅後防主力戴亞斯，我哋嘅後防主力史東斯阿石頭。咦？未 BP 過？應該係一 team 㗎。哦。係啊，就睇下你係中到邊個艾達臣，不過離咗隊啦已經。Nico， 我哋嘅防中，呢個係新仔嚟，呢個係好似唔識啦。即係未上場。係啦，青年軍，青年軍。Heskey 係希基斯嘅弟仔，呢個應該係細仔嚟嘅。我哋嘅主力前鋒荷蘭，但我希望佢有佢嘅簽名。今期勁到發癲嘅道古啊，喺邊線跑狗。馬莫樹都幫好多忙。跟住 Just Grealish 去咗愛華頓借咗啫，但係我希望佢可以重生。埃捷華利，阿根廷嘅新星啊！我哋嘅青訓重點啊，重點老大哥，其實佢都唔係青訓啊。霍頓，跟住呢個就係球會嘅未來之星 Savio 老大哥 Bernardo Silva， 跟住開始唔同啦，啲道古。舊球員，我哋嘅英雄啊 ，A 阿古路，跟住有咁多張荷蘭嘅 H 荷蘭好靚，竟然係雙紅咗，但係唔同顏色嘅喎，咁都出一張呢張 number 啊？限號係啊，250啊。邊度啊？呢度咯。哇！係真係難到睇唔到喎。250張分之嘅031呢度啊 Canada 你都睇到31號呢個第一張限號啦，一盒一張兩張佢話嚇，就係道古啦，爺爺托尼 David Silva 科頓 Silvio， 我哋嘅奇雲迪布尼啊，白色衫喎，而家過咗拿波利。另外一張 Bernardo Silva， 應該係簽名，應該會唔會咧？唔係，未到。洛迪大哥，差唔多限號225嘅138咩嚟嘅咧？爺爺托尼，跟住另外一張閃喎，有幾張嘅。OK， 兩張限號啊，唔同顏色嘅限號啊。跟住就係閃卡啦，哇！正喎，呢個畫面閃到金庫咁喎。
3張金線， 3張金線，最後咯費蘭度荷蘭得唔得？俾個荷蘭好。哦，Michael Widget。OK， 呢一包就咁啦，冇簽名，有限號，有2張限號，都 OK 啦，有限號。都 OK 啦，開埋啊，開埋。係開埋。哦， 2張限號，哇！呢張雙喎，呢張嗰邊嗰個唉，仲要雙添，陰公。廠商料，陰公。好，另外一盒，希望帶俾我好運啦。哦，47，哦，後面係 number 嚟嘅，OK。我哋睇下有冇啲好嘢先。唔知道。嗱，呢啲睇過我見到有粉紅色同灰色，係咪？唔開心啦咁樣就。好，睇過嘅呢啲都係嗰一隊嚟嘅。我直頭係一樣嘅。係啊，因為都係一個足球隊都係得30零人咁樣，或者20零人咁樣。啲文字會唔一樣？咁睇好似唔會，最緊要後面嗰幾張。都係250。Keeper 艾達臣睇唔睇到啊？1、2、3咁高睇唔到對唔1、2、3對到。1、2、3睇唔睇到？1、2、3之後藍色嗰啲張唔通？哇！150添，仲要係，即係少啲喎。即係仲150，邊個嚟嘅咧？哦 ，Bernardo Silva 150嘅31張，之後咧就係白卡啦，英文字母嘅白卡，跟住再睇下啲閃啦。呢啲都 repeat 噶咯。repeat 㗎啦，係啊。到啦，下一張。閃邊個？哦 ，Sergio Aguero， 阿古路，英雄阿古路。喂，洛迪大哥，正啊！做一隊啦又。Last one 係Foden，我哋嘅明日之星啊！後面係佢哋嘅 number。佢哋嘅球衣係啊。哦，所以你頭先已經知係佢咯。係啦，因為我正話睇一睇。咁咧，我哋就中咗呢4張限號，後面係佢哋故事啦，或者係會費。中唔到簽名啊，有啲唔開心，但係中到限號又有開心。150，限號都必有㗎。其他就25、250、225啊，呢個係即係個稀有啲。唔係150稀有啲，少啲。150就最稀有咯，係咯。跟住250就一般啦。不過睇下你中意咩人嘅啫。我呢4個都 OK 嘅，我呢4個係啦。點解粉紅色嘅？有冇解嘅？冇解㗎。冇解嘅。有啲核突嘅，覺得粉紅色。點解嘅？唔係啊，幾靚啊！好啦，今集嘅開足球時間就咁多啦，好快就一季啊！咁我仲有啲足球包會開嘅，咁我又睇下會唔會有出呢個 fans team 啦，或者係鋪啲嘅，就睇下會唔會買啲一包得1張卡係一定係簽名嚟嘅。哇！咁啊睇下我有冇咁嘅財力啦。如果冇咁嘅財力就買唔到啦。好啦，咁就係咁多。下集再見，記得 share、subscribe、like、comment 啦。係啊，中意曼城又好，中意其他球隊又好，我都會開包嘅。咁啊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